再練，唔好再講嘢。出嚟講，出嚟講。嗱，俾支筆你，出嚟講，出嚟講，講嘢啦，俾你啊 ，thank you。好各位朋友，今日我哋失咗進度啊，要教多啲嘢。又已經失咗5、6年啦，同你講。好，但係咧，大家打開第11版，我今日要教英文 ，OK？ 好。今日我係你哋嘅代課老師，有咩問題唔好同我講，記得自己諗，自己做。打機睇電影可以出去睇啊，唔該。打機出去打，唔好整啲騷擾嘅聲音出嚟。不過任你打。我今日要同大家講個故事。首先，從前有一個人叫做雲好。從前佢喺度做嘢，做到10萬8千億次都係咁。之後咧就係咁啦，所以咧令到佢之後咧就會咁樣啦，所以咧就崩潰咗，所以咧就係咁咯。叮當叮當，叮當叮當，好夠鐘嘅，好，下次再同你哋講，拜拜 class。